如果個問題係冇 system 嘅話，咁個 solution 係乜嘢呢？咁唔通又係叫佢哋死記張又不停死慳死低去 budget 入所有嘢？但係問題係而家，我覺得呢個年代真係要上車買樓係一件好困難嘅事。月入4000蚊都儲唔到錢，其實唔係你哋嘅錯，只係爭一個 system。Hello， 歡迎嚟到理財新手村 Level 1，由依度開始。我係 Gordon， 我係 Samantha， 我哋係 Novella Wealth 嘅理財顧問。我哋專幫加拿大嘅年輕人建立清晰嘅財務規劃。今集新手村第一期，我哋會幫你拆解點解 Gen Z 依排越嚟越儲錢越難啦，點解越儲就越儲唔到啦，同埋最緊要點樣可以幫你一邊又可以去到旅行，一邊又儲到錢。Nice，Let's go！我係 Sam，你有冇聽過好多啲 uncle auntie 喺度話，喂，買少杯 Starbucks， 買少杯 bubble tea， 去少次旅行，咁咪可以儲到錢買樓咯。咁你細細個嗰陣時，有冇啲人問你，喂，叫你慳錢慳錢又慳錢啊？成日都係噶啦，但係講真，又其實未必係我哋而家年輕人嘅錯喎，我覺得。Look, okay, it's not my fault。因為其實諗翻起嗰陣時，父母嗰一代好單一嘅啫喎，佢哋啲目標，佢哋一係就係結婚、買樓、生仔，係咪先？好 straightforward 嘅一件事。但係我哋覺得而家基本上我哋年青人 Gen Z 一代其實係玩緊一個 hard mode 啦。嚇？What？基本上其實而家諗緊加拿大由25歲至34歲嘅年青人年薪可能係5萬蚊左右，咁即係可能每個月淨係賺到4000蚊左右嘅啫喎。我哋最近幫咗個朋友啦，叫個朋友仔大概25歲左右，可能一個月賺4200，跟住租金都俾咗成2100，車保險、車嘅 lease 同埋基本生活扣埋埋，可能其實一個月掙得翻都係500蚊嘅啫喎。所以其實佢哋可能未必係唔想儲，但係真係好難有嘢掙得翻可以儲到。I only have like $3.50, so it's hard, super hard。仲有第二個關好多人會中招嘅就係其實錢真係好容易使嘅啫喎。而家我哋幫好多我哋嘅朋友去做 analysis 嘅時候，發現我哋其實係活喺一個叫做 frictionless spending 嘅年代啊。你喺 IG 平時一個 ads 度好容易見到，哇！我同啲 friend 啱啱傾完，可能最近呢個牌子或者呢一款鞋，突然之間喺你 Instagram、social media 就彈出嚟，佢一停喺度引誘緊我喺度買啊，係咪啊？點樣偷聽緊我哋講？偷聽緊係啊！咁你 Amazon、Temu 嗰啲而家都唔使話過幾關就可以買到，一 click 就可以 check out 啦。Netflix 全部 Spotify subscription 又係無聲無息就幫你扣晒呢啲錢，一共其實好容易加埋一個月就成百幾蚊㗎啦喎，係啊，最緊係完全冇感覺嘅。扣完之後，除非你係逐樣嘢睇翻咧，你都覺得，都唔知扣埋成150蚊。仲有 social media 嘅比較嘅文化啦，即係一開打識個 Instagram，一路碌又見到，哇！點解啲人好似住又住得好過我，買嘢買得多過我，但係點解好似 behind 咗咁樣咧？同埋有時睇下又想買對波鞋咁樣啦，買波鞋無端買下就變咗買埋 cleaning kit， 加埋冇咁就冇咗3個水啦，唉！係啊，真係太容易啦而家。其實我而家覺得好似見到有2樣嘢發生緊嘅，第一樣就係 change in value， 就好似係第一個就係覺得好似轉換咗個價值觀啊，價值觀。上一代啲人可能就會話delayed gratification， 即係所謂嘅延遲享樂啦，即係儲埋啲錢就係之後先去享樂啦。跟住就變咗而家 Gen Z 嗰度就話，哇 YOLO 啊，You only live once， 及時行樂啊，即刻用晒啲錢去。Just YOLO，You only live once，You can't worry about it。跟住有啲 friend 就話咁。如果要成10幾年先儲到個首期嘅話，不如每年去日本玩下算啦，係咪先？咁你其實係咪會同我一樣都覺得其實都幾啱嘅，係咪呢樣嘢都？但係問題係而家，我覺得呢個年代真係要上車買樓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咁但係我哋覺得而家好似你頭先咁樣講，哇！與其擔心咁多，要儲咁耐先可能儲到筆首期，不如用咗先啦。咁我平時翻工我都想揾一個動力去儲到錢，咁我先會繼續想翻工啊嘛，係咪？但係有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位，我覺得係可以不妨喺度分享下，就係其實原來你知唔知而家 Gen Z 平均每個月都可以儲到大概28%佢哋嘅收入，28%係啊，已經係比其他 generation 係儲得多好多㗎啦。但係所以我覺得重點其實問題唔係佢哋唔想儲或者係唔肯儲，而係佢哋主要係 priority 變咗咯。即係譬如話我哋而家好多平均可能喺20至30歲嘅朋友身邊嘅朋友，可能每年其實講埋都可以去到2000
次旅行左右。咁你諗下，就算無論係去美國嗰邊或者翻亞洲嗰邊，可能平均去一次旅行都要差唔多使至少1000蚊，連埋住宿機票係咪先？咁但係其實所以你諗下，如果一年去到2次的話，可能講緊個 budget 係有差唔多成2000蚊一年係可以去到旅行嘅喎。所以唔係話佢哋儲唔到錢，係其實佢哋一早已經將呢筆錢係儲咗喺或者加入咗佢哋嘅 budget 入邊咯。講到第二個嘢發生緊咗事，就而家就話啲殭屍好中意跟風投資啊。好多殭屍就會咁樣啦，話如果工作都追唔上 inflation 嘅話，咁不如試下搏一搏，睇下會即係賺一筆快手啲啦，係咪先？咁就見到而家好似好多啲人都會去接觸 crypto 啦，或者去買股票買 Nvidia、GameStop 啦，或者 ETF， 或者有時有啲仲勁嘅會話買啲美股短炒啊，哇！真係 crazy 聽到啦，都驚嗰啲。係咯，咁就亦都有啲就會直情話，喂，如果我成份糧掟落去 all in cap 去投資嘅話，搏一搏，咁咪好快會儲到錢咯。諗下都 get 嘅，點解佢哋呢一 group 人會係咁樣諗？因為佢一出世其實 internet 已經喺度啦，啲資訊全部喺佢個 fingertips 度。咁佢其實比其他 generation 嚟講呢，佢哋接觸投資嘅資訊係早好多㗎，咁就會反戰變咗一個問題啦。咁就資訊太多啦，太多 noise 啦，咁佢點樣去 remove 或者 filter 呢啲 noise 呢？跟住就跟風又會超級地容易。一上網就見到，哇！呢個人賺幾百萬，呢個又賺幾百萬。咁如果跟住佢嚟買個，咁咪就自己又賺幾百萬咯，係咪先？ That was easy. 跟住有另外一半話冇投資嘅年輕人啦，佢哋呢一半就因為唔投資，係因為一佢哋係就係冇知識啦，第二多半就係因為怕風險，所以就唔投資啦。所以你又見到一半就係哇跟風投資，一半就係唔投資。咁個問題就係咁幾時算叫做投資，幾時叫做賭博呢？係，我都好贊成你頭先講，我覺得係而家正正就係殭屍儲錢覺得最大一個死穴就係佢哋又想去投資，但係佢哋根本冇一個好穩定嘅 foundation， 一個 base 啊，即係佢哋都完全未一個 emergency fund 去 set up 咧，就去盲目投資。其實你諗下，如果你連一個 buffer 都未有嘅時候，一旦有突發事情發生，譬如話，如果你突然之間俾人 lay off 咗，又或者係好經常性聽到，哇！突然間架車個胎爆咗啊，又或者突然之間屋企有緊急事要用錢嘅時候，咁你可能就算你係有呢個投資嘅習慣，你冇呢個 buffer 嘅時候，你突然之間就要喺一個低位度，我叫我被逼俾人割肉啊，係啊，明明係一個好好嘅 position 都冇辦法啦，一定要賣咗啲股票去套呢嚿錢出嚟啦。好啦，就算你唔套呢嚿錢出嚟啦，咁你係咪要被逼碌你啲 credit card 嚟 support 你自己啊？ Never leave the cave without it. 話碌卡都要成20%利息㗎喎，好恐怖，諗下都覺得。所以其實本來可能你嘅 intention 係諗住去加速去盡快幫你儲多啲錢，可能反而之後會變成係更加大倒退啊，貼翻啲錢出嚟。殭屍即係其實唔係大洗嘅喎。係啊，我覺得你話大洗又唔係，而係覺得佢哋好難去取捨到一個 balance。佢哋唔係唔想儲咯，只係可能缺乏咗一個有效啲嘅 system。 So you're telling me there's a chance? OK，如果個問題係冇 system 嘅話，咁個 solution 係乜嘢呢？係啊，咁唔通又係叫佢哋死記帳喺度不停死慳死得去 budget 入所有嘢，連平時可能日常去飲杯咖啡都記住，係咪啊？真正有效嘅方法係需要一個資金嘅分層啊，我哋所謂叫做 allocation，成日都會同我啲朋友傾開。其實你可以當自己好似喺度打緊機咁樣，一層一層咁樣去升級嘅。咁如果一個完整嘅 system 咧，其實係要有3層啦，係咪先？係啦，咁你平時打機第一層係咩啊 ？Safety， 你要建立咗一個保護層先啊。第二咧就係你要有一個嘅目標層，你究竟你打呢個 game 嘅時候，你個目標係乜嘢啦？咁去到最尾就係一個 growth， 係一個增長層啊。咁你建立咗個目標，咁點樣有啲咩方法去更加有效咁樣去盡快咁樣達到你嘅目標啦。咁其實安全層就係我哋頭先都有講過一個詞，就係叫做 emergency fund 啦，一個 buffer。你覺得大概要幾多錢左右啊？嗰陣3個月，3至6個月，我覺得都係一個。3至6個月。但係其實呢個 buffer layer 需要係放喺一個安全、易拎同埋唔易波動嘅位置，即係你萬一譬如話你今日就需要用呢筆錢嘅時候，你可以隨時就可以攞到出嚟用啦。其實呢個目的of呢個 emergency fund 同埋呢個 buffer 就係用嚟買個安心，就唔係用嚟賺錢嘅。
係 anytime 你就咁放喺度，唔係講緊話生老病死，係咪啊？係講緊譬如話突然之間，有一日翻下工。你 off 咗喎，咁我嚟緊可能揾工唔係講緊話下個禮拜度揾到係咪先？而家係人哋揾緊，人哋要諗下請唔請你噶嘛。咁同埋哇，你好容易可能跌爛咗個 iPhone， 跌爆咗個 mon， 咁你都可能需要換。咁呢啲全部都係突如其來要需要嘅錢，係啊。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安全層唔係用嚟係做投資去儲去賺利息，係只係揾一個 peace of mind 咯。咁好啦，咁大家就傾下呢個 Layer 2啦，第二層啦，呢個目標層啊。咁你搞掂咗一個 buffer 嘅話，搞掂咗個 emergency fund，咁下一步就梗係可以 set 啲 side quest 啲目標啦，係咪先？係。咁呢一排唔知你有冇見到啦？咁大家都好似見到 BTS 又開演唱會啦喎，係啦。咁大家都等咗成差唔多6-7年啦，上一次2019年，等咗咁耐時間就係擺啲錢擺埋一邊，就係咪都一定要去睇一睇啦？係咪先？係啊 BTS 喎，值得啦。嗱，另外多個咧，亦都好似我啲朋友咧，佢係好似真係好中意車嘅，佢哋亦都可能就會擺啲錢 on the side 咧，就話想儲少少錢貨佢哋啲 dream car 嘅首期都有嘅，係咯。咁我覺得所以就係你可以慢慢 set 呢啲作為你嘅少少嘅目標啦，係咪？即係好似我哋頭先講到話，而家嘅年輕人可能與其係慢慢儲一筆一筆嘅錢去做首期去供樓的話，咁呢啲可能係你一啲小目標去作為一個小鼓勵啦，係咪？去賺錢嘅動力。但係我覺得去到最尾，我哋都要兼顧埋嘅就係最後一個 layer 就係個成長層個 growth layer 啦。咁呢個呢，其實個 growth layer 呢，就係你喺打 game 嘅時候一個攻擊力啊，一個武器升級嘅時候係用嚟打大佬啊！我哋個大佬係咩啊？Gordon 呢度，大佬係 inflation 啦，梗係呢邊。係啊，哇！如果你冇一開始如果你冇一個安全層，冇你嘅 HP，淨係得蠻力嗰個攻擊力，死得好慘喎，可能有機會。所以其實我哋呢個 growth layer 咧係用嚟對抗呢個通脹，我哋嘅 inflation 啦，同埋可以幫我哋可以拉開同其他人嘅一個距離啊。喺個 growth layer 度咧有一個黃金法則，一個 golden rules 嘅，咁就係咧，只要你呢一筆錢放咗喺呢個 growth layer 度，未來呢1-2年咧都絕對唔會用嘅，咁呢筆錢先會覺得係 qualify 有資格去入去呢個 growth layer 度啦。譬如話你頭先講到話 crypto 嗰樣嘢的話，咁我就覺得好似有少危地。It's gone, it's all gone。咁啱啱講完呢3個 layer 啦，呢3層啦，咁就不如我哋 shift 下 gears 就傾下。咁 Novella Wealth 我哋平時係點樣去幫啲年輕人去有效地去咁樣去儲錢，兼又可以唔使犧牲佢哋啲 priorities 啦。In the beginning 我哋都有講過話，OK 講緊一個平均一個 average 嘅加拿大嘅年輕人係入息大概4000蚊咁計啦，但係佢哋亦都想話儲到1萬蚊每一年，咁其實做唔做到呢？由於時間關係咧，已經做好晒啲 math 啦。如果你每個月4000蚊入息啊，如果你儲21%咧，就大概會有834蚊啦。咁就12個月內咧，就已經儲到1萬蚊㗎啦喎。如果你話再想高少少啦，25% 或者1/4啊，咁你就儲咗1000蚊一個月咧，大概咧就係會用10個月嘅時間就儲到1萬蚊㗎啦喎。咁你話再想再快少少嘅話，其實儲到28% 一個月，就會用9個月嘅時間已經儲到1萬蚊㗎啦喎。咁記得頭先都講過啦，HSBC 個統計話，即係平均 Gen Z 每個月都儲到28% 嘅話，咁其實好 doable 嘅喎，真係可以完全地儲到1萬蚊嘅一年嘅喎。咁我哋不如點樣儲？我以為過3招，我哋過3招俾你哋。係。咁我哋可以睇下點樣去幫啲年輕人去儲到呢一筆錢咧。咁我就講第一招啦，第一招啦，第一招就係 pay yourself first， 即係出咗糧俾自己先啊。咁我就會咁樣講嘅啦，就係喺出糧嗰一日咧，就 set up 個 auto transfer， 叫做即係自動轉帳啦。用呢834蚊，由你個 checking 就好 saving 就好，就自動轉去一個goal account，即係個目標戶口度啦。咁就記住係千祈唔好儲使完啲錢啦，使之前要儲咗呢834蚊啦。咁我亦都有啲 friend 就會問我，如果我係 on commission 嘅話，或者我係 part time freelance， 咁我冇固定嘅收入，咁我點 set aside 或者固定咗呢一個銀碼啦，呢個 amount 咧？咁我哋就會俾呢個 tips 嘅，就固定嘅 percent，5至20%就呢個就需要有少少manual 少少做噶啦，就要你喺出
量到一日咧，自己就要去搬呢15至20% 由你個 checking 戶口去到一個目標嘅戶口啦。咁樣 set 咗個 target，我反而覺得係比較容易少少。過第二招，我呢個呢就係一個親身經驗嚟嘅，呢個就係一個 guilt free 嘅 quota。點樣？呢個啲咩意思呢？就係哇，有陣時又好想買件靚衫，又或者係好想揾啲儲啲錢去打下機喎，係咪啊？學你或者頭先我都要固定儲下錢噶嘛，咁我呢個 budget 點樣嚟呢？咁我又唔想去衝動消費喎，係咪？每個月可能固定 set 一筆錢啦，去做一個我所謂叫做嘅 guilt free spending，完全冇罪惡感嘅 spending 啊。咁但可能就每個月 set 一 set，可能每個月50蚊、100蚊咁樣，咁變咗你見到真係有想要嘅 item 啦，咁你可以有個高去到時先買咯，就唔會可能有陣時壓抑得太勁啊，可能突然間會 black out 報復式心態咁樣去買嘢，咁反而會更加影響到你成個 budget planning 個進度。No. Why? Is it a budget issue? OK， 咁我哋講下第3招啦，不如就好每週 money date 啊。咁就咧呢個就係唔使日日去做 budget， 唔使日日去做呢個記帳啦，咁辛苦係咪先？咁就每個禮拜同你個銀包去個 date 啦。咁我就去個 coffee shop 咁樣啦。咁就會可能禮拜六晏晝啊，拎埋部電腦咁去坐低飲杯咖啡，跟住就睇下自己用嗰啲錢喺邊。第一個問題就問自己，哇！啲錢去咗邊啊？呢個禮拜，咁就去 go through 睇翻我用嗰啲咩錢啦。跟住第二就會話咁就睇下啦，嚟緊下個月或者嚟緊下幾個月咧，有啲咩特別要使嘅即係大使費啊！即係例如好似下個月我無端有即係唔無端端嘅，但係有三個 friend 生日喎，或者嚟緊 summer 嗰時要有2個 friend 要結婚，咁我就要儲定啲錢做俾人情啊，係啊。跟住第3個 question 問自己咧，就係個筆錢啊，有冇入到嗰個目標戶口個 goal account 度啊？因為有時你都知道啦，電腦化嘅嘢有時可能會有嘢 miss 咗噶嘛，咁就一定要 make sure 你啲錢係每個月都過到嘅。係啊，尤其是好似你頭先咁樣講話係一個 set percentage 嗰樣嘢，你要 manually 自己去轉帳的話，呢樣嘢要係自己跟得貼啲咯，跟得 on track 啲 make sure 咯。咁就呢3招其實都幾使得嘅。咁如果你跟住做啦，就算月入4000蚊嘅話，你都可以去旅行同埋可以儲到錢㗎。咁樣聽落去好似係比較容易啲去做。咁我覺得而家有咗呢3招，大家可以不妨去 give it a try 去試下啦。咁但係我覺得阿 Gordon 你淨係齋儲錢，覺得好似唔係幾夠喎，係咪先？係咁第一步我哋就即係換咗自己嘅 mindset 先啦，儲錢先。咁第二步梗係就用啲錢嚟再揾錢㗎啦嘛，係咪先？尤其是我覺得而家 Gen Z 年青人有嘅最大嘅資本係咩？就係時間啊！Time is money, boy。所以我覺得係建立咗呢個儲錢嘅習慣先。你去努力喺出邊賺錢之餘，都要喺你 account 入邊嘅錢去 money makes money， 去 work harder for you， 都係一個 good timing 去 build 一個 healthy habit 去儲錢，跟住用啲錢嚟做可能投資 whatever， 跟住就幫你再去錢揾錢。下一集我哋就會再講多啲啦。投資方面嘅我哋都會傾下啦。如果你聽完今集嘅內容之後，發現你自己都係嗰啲有 intention 想儲多啲錢，又覺得好似唔夠快喎，又或者係想有一個比較一套更清晰嘅 system， 不妨可以 click 入去 description box 入邊，又或者係 comment 嗰條 link 嗰度同我哋 book 一個30分鐘免費嘅 consultation。睇完今集，恭喜你啊！你升咗1級啦！耶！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個 video。我哋理財新手村，下集見。自己應該係下集見一個咁嘅。拜拜。唔好指，我哋拜，唔好再指啦，我哋拜拜。